先稍回個樓盤全攻略同埋揀樓細節，繼續講。上一集我哋提到用航拍睇晒成個地區同埋每一層嘅景觀，亦都同大家講咗啲基本資料。今日會同大家繼續入屋介紹。首先睇下最細嘅390尺嘅一房一廳先。咁一般呢個面積咧都係開放式會比較多啦，但係冇個房咧真係唔係咁方便㗎。咁首先入屋睇一睇，咁咧一邊咧係廚房，另外一邊係鞋櫃啦，再入嚟咧係客飯廳。大家留意下咧，飯台嘅右邊咧有個細節位啦，有個半透明嘅趟門。咁啊，沙發背後咧亦都係一個露台啦。咁呢個項目咧，其中一個我認為最大嘅賣點咧就係全部單位都有露台，包括細單位都有嚇。入到主人房咧，做咗個好大嘅衣櫃啊，咁一樣有一個化妝台。咁咧一房可以做到一個有化妝台嘅地方咧，係有啲驚喜嘅。咁再入去洗手間都做得好靚啊，仲有窗。咁總結睇完個單位當然唔會太大啦，但係如果喺呢個區域300零萬又有埋裝修咧，我覺得都係抵嘅。而家樓盤咧都係一啲高級嘅配套項目啦。咁我估計1萬蚊都應該有人租嘅。咁計翻回報咧，可能有3厘半左右。咁而家利息咧大概2厘鬆啲。咁如果想買嚟租俾人或者自己租緊樓嘅朋友咧，都可以值得諗下嘅。咁再下望下個兩房先。咁呢個咧就係598尺，咁仲有一個咧係566尺，但係得一個廁所嘅，呢個係2個廁所。咁我覺得如果差唔超過50萬啦，我建議都係買2個廁所比較方便啲嘅，長遠嘅潛力啊或者係保值能力都會高啲嘅。咁首先入去咧都係一邊廚房一邊鞋櫃，咁再加一個好靚嘅半透明趟門啦。咁跟住咧大家睇到明顯個大廳係大好多嘅，一啲都唔似係500幾尺，咁感覺好似有700幾800尺啊。咁望出去都係有露台。咁同埋睇落去大過一房唔少啊個露台。咁再睇下主人房先，一樣有個大櫃，做咗個洗手間，咁但係就冇咗個化妝台。咁當然啦，如果你問我，我寧願要個洗手間就都唔寧願要個化妝台啦。咁主廁洗手間都係一樣幾好有窗，咁客廁都係有窗啦嚇。咁啊客房咧都係唔錯，有個大櫃啦。總結呢個兩房真係唔錯。咁啊如果兩房一廁同兩房兩廁咧，可能如果爭唔係多嘅話，都係兩房兩廁會比較好啲㗎。咁再去睇下三房啊，三房就唔係開放廚房㗎啦。咁我哋例牌先入個廚房睇下先。咁啊估唔到800幾尺嘅三房咧，個廚房可以做到 L 型，而且個大窗有景啊，咁個廚房都係明火嘅。咁啊出翻嚟睇翻個大廳啊，個大廳就真係明顯同一房同兩房有個比較大嘅區別啦。個大廳係好闊落，咁亦都一樣係有大嘅露台啦嚇。咁啊望下廁所，廁所咧都我諗都差唔多，兩個廁所都係有窗啦。咁入去兩間客房啦，嗱兩間客房都有大櫃，亦都有書台啊。咁啊主人房仲有個轉角窗添，好靚仔啊，一樣係有化妝台。咁啊完全唔似800幾尺喎，可能都有1200尺咁大喎，俾我個感覺嚇。咁最後睇埋個1000尺四房啊嚇，咁呢個尺數咧要做四房真係唔容易。咁首先咧我哋睇個廚房，咁一樣係 L 型明火嘅廚房啦。咁啊再睇一個大廳，咦個感覺就好似個三房個廳，唔知係咪個視覺問題啊？可能仲加大過四房個廳少少喎，好似都唔係有個太過明顯嘅差距，或者可能仲加冇佢咁大添。咁我哋再入去睇下幾間房間嚇，咁幾間房間都係唔錯啦，一如既往櫃啊都做得唔錯啊，窗台啊各方面都係唔錯。咁啊一樣都係間房有大櫃啊，有化妝台啊咁。咁咧兩個廁所都差唔多，就唔使睇啦，都係有窗嘅。咁啊似人哋嗰啲1400-15尺咁大喎嚇，我覺得都幾唔錯啊。每種房亦都講完啦，咁而家講下個會所啊。咁會所咧佢有游泳池啦、健身室、瑜伽房、運動多用途室、兒童遊樂設施、燒烤區、足球場，有辦公室、有會議室、有咖啡室、鋼琴室、電影院，咁各方面都好齊全啦。咁而且咧呢度嘅住戶咧可以共享 YOHO 金銀島名勝世界嘅酒店設施。咁會所同埋配套講完咧，再講佢有免費嘅接駁巴士嘅，咁係可以去到金銀島名勝世界、星際酒店、南環嘅商業區、碼頭、港珠澳橋、氹仔、關閘、羅斯福酒店、美斯美高梅、威尼斯人，全部都去到㗎嚇。咁有啲朋友會問嘅管理費咪好用？咁我都幫大家問咗啦，就過百管理費。比起好多舊式嘅住宅，當然佢未必係最平啦。咁但係而家高端嘅住宅咧，大部分都去到2個半，我覺得都收貨嘅，過百都係算係抵嘅。呢條片咧就講到呢度，下一集啦，我會同大家講下別墅嘅。咁喺南環湖咧，3000幾萬起就會買到個別墅，而且仲包埋裝修咧，係相當吸引嘅。如果大家仲有關於呢個樓盤嘅任何問題咧，歡迎留言俾我，我會盡力幫大家做功課嘅。多謝。